今日分享嘅咧係華發觀山水非常之稀缺嘅一個單邊位上疊嚟嘅。咁呢套嘅產權面積咧164平方有地下室，亦都有天台，而且咧我哋呢一套嘅話咧，地下室係可以直接通花園嘅。門口嘅位置咧亦都係非常之寬敞啦。咁停車響門口亦都係相當之方便嘅。咁呢邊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一個花園位置花園嘅話咧，我哋暫時目測咧係有40-50個平方啦，亦都係比較方正嘅一個花園啦。缺點就係我哋一層嘅使用空間咧，雖然唔大但係我哋成套房嘅話咧，使用空間咧係去到300幾平方嘅。一樓嘅話咧，亦都有個廚房啦，帶咗個明窗，有廁所。地下室嘅話咧，佢係可以直接通車庫嘅。依家業主嘅話咧，開價先係150零萬。跟住鏡頭，我哋上去睇翻2樓嘅一個情況先。好啦，2樓咧，首先我哋嚟睇睇呢個樓梯嘅位置咁呢度咧後期咧係可以加建一條樓梯啦，直接上去使用我哋3樓嘅一個空間嘅。3樓有一個獨立使用空間，係接近有80平方噶啦。咁呢邊嘅話咧係一個中空位置啦，目測嘅話咧亦都有30個平方後期咧可以喺度加建一間房啦，或者留翻個中空咧，就隨大家嘅裝修需要啦。呢邊過嚟咧就係有3個房間，2個衛生間非常之寬闊嘅。咁我哋首先過嚟睇翻第一間房呢邊南向嘅一個採光啦，非常之唔錯嘅，而且咧係東望到山景嘅。咁主人房啦就係響我哋右邊啦，右邊入嚟咧我哋洗手間啦，包括隔離有個書房，包括可以呢邊嘅牆都可以拆，擴大翻我哋成個嘅一個主人房嘅。主人房咧就相當之舒服啦，有個大露台啦。望翻出去咧，山景湖景都係望到嘅，而且咧呢邊咧係基本上冇遮擋嘅，非常之靚。後期嘅話咧，我哋3樓嘅一個景觀咧更加要靚啊！咁呢套房咧，業主咧真係蝕咗足足70幾萬嘅，依家開價嘅話咧，先係150零萬就可以攞低呢一套成為觀山水嘅業主啦。如果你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咧，歡迎聯繫我過嚟現場實地睇樓嘅。